唔好浪費生命喺你一定會後悔嘅地方上面。好多人咧都好執着啦，甚至乎咧佢會浪費好多生命咧喺佢自己一啲後悔嘅地方上面。有時候咧你自己嘅妄想或者我哋一啲妄想嘅執着，我哋稱之為妄執。可能咧我會覺得以前嘅女朋友咧仲愛我，呢個係一個妄執。又或者咧佢一定會將來就算佢嫁咗咧都會同翻我一齊，呢個係你自己嘅妄執嘅。甚至乎我哋可能喺一間公司裏面，我哋已經係經營可能好吃力啦，但係因為面子而我哋唔要銀紙，所以咧一路咁樣去乾燒咧，燒到又出糧又交租，但係最後咧其實咧最慘嘅係自己。有時候我哋睇嘢要睇長遠少少，當我哋清楚一直咁樣去做長遠嘅話，我哋一定係錯誤件事嘅話，咁我哋就唔好再執着啦。所以喺你生命裏面，如果你有智慧嘅話，我哋就唔好再將好多嘅勤力或者好多嘅專注力放喺一個將來都會後悔同埋失敗嘅地方。好片記得分享及留言。